Hello Wilson， Hello，今日我哋睇邊度啊？今日同大家睇呢個柏傲莊啊，咁啊兩房509尺緊廚嚟嘅。好，咁啊帶睇個廚房先啦。好喎，個廚房有嗱，一個 U 型嘅設計，有個大窗啦。咁新樓雪櫃齊晒，好乾淨。嗱，基本上都冇人用過㗎啦啲嘢。全新喎。全新。呢度客廳、飯廳呈長方形設計啦。賣點。咁啊，柏傲莊兩房有河景，罕有嘅。呢度下面有咩配套啊？有商場，有商場匯聚。咁啊，超級多人中意呢度噶啦，因為呢度騎住呢個東鐵線，咁啊去到沙中線，去到尖沙咀啊、中環啊嗰邊，跟住又去到有另外一條屯馬線，咁就去到呢個屯門啊嗰邊嘅。個景觀都幾開好靚㗎，㗎，咁靚個河景非常之罕有㗎。今日睇到呢度，上嚟參觀然後打俾我，拜拜。